我哋校園嘅攝製隊360，我係4L 班呂星林，係4L 班陳希彤。而家咧喺我哋面前咧就係大盾龜咧康康啦。Hello， 康康，你做咩咁驚嘅？呢隻康康咧，佢有一個特點就係佢係呢個係陸龜嚟㗎啦，同埋咧佢一驚咧就個頭就會縮喺個殼裏邊㗎啦。而且咧佢個殼咧都好硬㗎，睇下佢而家想翻身啊！ OK， 咁我哋依家去第二個龜嗰度睇下啦。我哋依家去到第二隻龜啦，呢隻咧就係樂樂，活潑生猛嘅，睇下佢同康康咧差唔多大細㗎。佢嘅特性都係大啦，同埋佢咧都係陸龜嚟嘅，不過咧就生猛啲。佢好似比樂樂大膽好多喎。好，咁我哋咧依家咧去第三隻龜，呢隻龜咧就係細啲嘅，我哋依家去啦。等我陣，好睇先，係 OK。今次咧我哋咧嘅龜咧就細隻啲嘅，佢咧就係我哋嘅月月啦。呢隻龜咧佢嘅硬殼同埋佢嘅身體咧都係比較細嘅，但係咧佢嘅膽子咧好細嘅。但係雖然佢細，但係佢行嘅速度咧就比康康同樂樂快好多啊！你睇下，啱啱先喺嗰度，而家就走咗呢度咯。佢嘅特點咧，佢嘅身體都好多橙色同黃色嘅斑紋，比康康同樂樂佢係特別好多㗎。今日嘅介紹完畢，多謝各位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咧睇晒龜啦，但係咧我仲好想介紹俾大家聽噶啦，就係呢度啦，係介紹緊我哋呢3隻龜嘅性格同埋咧佢嘅品種。呢一個咧就係首先介紹咗康康同埋樂樂，咁咧佢哋係蘇卡達嘅象龜，又名咧臂壁龜，係世界上第3大嘅陸龜。跟住咧，我哋再睇下呢一度咧，呢一隻咧就係樂樂啦。跟住佢係排行最大嘅，喺協和排行最大嘅龜。呢一隻就係男仔，呢一個係康康，呢個都係男仔嚟嘅。跟住咧，佢係深色嘅外殼。最後一個就係女仔嚟嘅，佢係紅腿象龜，月月喺協和家中嘅最細㗎。佢係有黑色嘅呢個橙點同埋嘅外殼嘅，佢係比康康同埋樂樂嘅分別係大好多㗎。我哋今日嘅分享完畢，多謝大家。